有細路哥有證啫，你硬死唔使同佢離婚得咯。我而家先係大婆啊，佢係小三嚟㗎。倒數第一咪，倒數第一咪。我支持大婆嘅，我覺得大婆係最聰明嘅。加油！呢個揀網好嘈嚇。幾錢啊個吧？你但係我見過最聰明個大婆就係呢個啦。我覺得你呢個仗咧打得非常之叻，非常之厲害。打日本小鬼仲厲害。而家我係大婆，佢先係小三啊！你哋要搞清楚呢件事先得㗎。而家係小三打小三咁邊個另外咯？咁我覺得嗰個大婆打呢個馬維維嗰啲之前嗰啲維維叔叔嘅原配後多啦。我覺得要唔要呢個男人唔重要，重要嘅就係呢一仗打得非常之靚，就係咁。多謝讚賞。嗱，我同你講啦，我就係唔信㗎啦，佢講過會愛我嘅，佢唔會咁對我。你信又好又唔信又好啦，我話俾你聽，佢自己上嚟㗎，我冇叫佢上嚟啊！你聽清楚啊！你動高隻耳仔聽清楚，我從來都冇叫佢上嚟㗎，係佢自己乖乖地上嚟㗎。其實依家個現任老婆，其實我想同你講，剛才前妻講嘅一句説話冇錯，男人嗰啲錢喺邊個心就喺邊，係事實。係咧，啱聽咧，大家都係女人同頻啦。我唔係天公人禍人啦嚇，佢買咗層樓俾我住㗎。姐姐，你話買層樓俾你係因為層樓都唔係死你個面，係倒數第一咪係邊個？你有居住權，第一、第二，佢未信你。我係我先。係你又俾啲咩意見咧？我咧嗱，我覺得咧就係我非常之支持大婆嘅。我覺得佢咁樣做法係非常之叻嘅，因為前面嗰個小三佢本身佢自己殺晒咗人哋家庭，佢而家根本就冇資格講呢番説話。其實咧，你哋有冇曾經同我哋係支持大婆。我同你哋講過，我曾經有冇同你哋講過嗱？我今日講，我之前同你哋講過好多話。我話如果嚇我曾經講過啲男人嘅錢喺邊個人嘅身上咧，佢個心就會喺邊個嘅身上。有冇講過？因為咧，我原配我都你識生仔，人哋原配都識生仔。啱唔啱啊？永遠都講咯，一個女人千萬唔好話自己已識得生仔啊，或者識得乜嘢要得到呢個男人。仲有所有女人等先，仲有一個話就係呢個世界上咧，18歲嘅女仔冇永遠18歲嘅，但係18歲嘅女仔好多。就好似啱先呢個女仔咁，如果你唔係話俾人哋知咧，你呢個小朋友咧掛咗之後冇嘅，或者呢個男人有愧疚心嘅，佢係唔會偏向你嗰邊啦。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好似呢個以前嘅原配咁講，如果佢唔係驚住自己嘅身份同埋地位受到影響嘅，佢點會捨棄原配、捨棄資產去同你喺埋一齊咧？係啊，有冇聽清楚啊？懵丙，你識生仔，我夠識咯。你有一個，我有兩個咧。買層樓，開聲話買層樓，寫你名咩？啊，有冇寫你名啊？係咪你哋咩共同財產啊？懵丙。第二咪嘅姐姐，第二咪嘅姐姐嗰個大婆咧，我覺得你好聰明啊。雖然我首先講我自己都係離婚嘅，我都係俾小三破壞離婚，但係我冇辦法做到好似你咁高，因為我覺得個男人自唔要就算，但係我覺得你做得好高張，超高張。係咧，大家都係女人係咪先？你哋好人老公，一個最叻嘅元素喺度。我覺得你哋個個都係企喺你自己角度喺度諗，而家係我上嚟需要。你有咩角度啊，靚女？你根本就冇角度，因為你係破壞人哋家庭先嘅，你根本就唔夠理直氣壯，亦都冇資格講呢番說話，好冇啊？嗱，我同你講啊，雖然你而家係正當嘅妻子，但係咧呢個男人佢行得走得，係咪先？即係好似你以前咁樣啫嘛，好似你以前咁樣，佢呢個大嘅以前嘅原配，佢亦都奈何唔到你，係咪？但係你而家你亦都奈何唔到佢。最重要你要改變嘅唔係要警告呢個以前嘅原配，你係要警告你而家呢個老公，你睇下佢個心喺邊邊。我信我老公嘅，你明唔明啊？咁你既然你信佢老公嘅，錢嘅，咪咯？你信佢老公嘅，你就唔使拉呢個以前嘅原配上嚟傾，因為你個老公，你有冇綁住你以前嘅老公啊？有冇綁住你前夫啊？呢個東莞妹，我綁佢做咩啫？佢有手有腳，我搵條繩綁佢啊！你真係睇唔睇得到啊？而家係呢個女人，呢個女人佢係阿三，而且佢勾引人哋個老公。佢點樣勾引咧？我問你一個問題，佢點樣勾咧？佢點樣勾咧？如果你老公唔落搭嘅，佢點樣就勾咧？其實現任冇同你講。係佢而家自己經常過嚟揾我老公啊，成日發埋啲亂七八糟嘅信息啊。咁你有冇發埋啲亂七八糟嘅信息啊？呢個都唔係咁做咩？信息就肯定有噶啦，我哋有仔有女，肯定有發信息噶啦。我哋又唔係啲咩，又唔係咩。唔到啦，因為有仔女。我係啊，點解要斷啊？憑咩要斷啊？真係搞笑啊你啊！唔係咁係點啊？你要明白喎。唔係，一個你講咪咁嘈。你講啊，你講。你等我講完先。我有發信息俾佢咁又點啊？我同佢曾經係兩父菜嚟噶，係咪先？我哋大把美好嘅回憶，我哋又係初戀嚟嘅。佢心裏面有我噶，你只不過代替品嚟噶啫嘛。一個唔見得講個代散者，我發信息俾佢係我同佢自己嘅世，我同佢大把嘢講啦，係嘛？我哋又唔係話反晒面，我哋仲有小朋友嘅，你管得到咩？你吹得住咩？你要管啊管佢啦，你管我做咩嘢啫？麻鷹管唔到，你管蓋仔，你真係後悔。我想打岔一下你哋啦，你都識講啦，曾經啦，你明唔明啊？你而家你小心你自己承唔承認先？倒數第一班係邊個嚟噶？唔嘈嘅。
其實我想同你哋講一下咯，現任妻子其實我覺得你現時你係想辦法去挽留，點樣去玩，即係捉翻住呢個男人嘅心，而唔係去管其他人。你講個重點大叔你好啊。你講啊，你而家係咩身份啊？你自己承唔承認你自己係3啊？聽唔到啊，呢個重點大叔。我做乜要同你承認啊？啊，你都幾搞笑嘅喎！牛唔飲水唔覺得牛頭大，佢要上嚟睇女，我唔通拋佢出門口啊？我揾條繩綁佢上嚟啊？你都幾搞嘢，我使乜同你犟啫？我不屑要你啲小散犟啦，係嘛？我點解？咁你而家憑咩身份同我講嘢先？你拉我上嚟嘅喎，你要搞清楚喎，係你叫我上嚟嘅喎。咁你而家我同你講啦，佢就算去揾你，你明知你自己而家唔係同佢一齊㗎，咁你咪趕佢走咯。哇！我覺得你好搞笑啊！你叫佢上嚟嘅喎，係佢要上嚟睇啲女，我唔通揾條繩，我揾個骨頭掃把劈佢出去啊！啊！人哋啊要父慈子愛啊，要過嚟要睇下啲仔睇下啲女，始終都係老豆啊嘛，做咩要做到咁絕啊？人哋要睇女，我點解要聽人哋切啊？喂，個個都冇出聲得唔得？停一停，我講兩句。我你講下。係你未能夠稱人哋嗰個下邊嗰個阿姨叫小三，應該文字上稱咗前妻，糾正咗你個責任係前妻，唔係小三。明白未？前妻就包括佢以前嘅有牽連有仔女，就喺離婚證上都寫住好清楚，男人有權翻去探自己嘅仔女，係咪探前妻？你要分清楚責任。佢而家就係阿三啊，叔，你知唔知道啊？佢而家就係阿三啊，我覺得佢喺度冇晒扮嘢啦，你三就阿三啦，你讀過書未？你讀咗書未？文典法婚姻法乜嘢法水字上邊所以有個前字，前妻兩個字，冇能夠叫阿三，你用字用錯咗，我先係上嚟嘅。我喺直播間咁多人之中，我係要糾正你嘅語言。你讀咗書嘅，你就要記住係上邊嗰個冇叫嘅阿三，叫做前妻。佢破壞咗人哋嘅家庭，阿叔，你知唔知佢破壞緊我嘅家庭喺度啊？而家佢點破壞你㗎？佢成日都發埋啲亂七八糟嘅信息，你明唔明啊？唔係，佢應該係跟你學嘅喎，你做學校，佢做學生喎。前妻做學生，你做老師咁，佢咪跟你學咯？你係老師啊，我尊重你啊。學生跟老師學。錯咩？冇錯啊！我覺得你呢啲直播間入邊啲人咧，都係三觀都唔正啊！明明我都已經同佢已經結咗婚，係佢自己主動要同我喺埋一齊，同我結婚，先同嗰個三離婚嘅。唔係，阿靚女，你有冇搞清楚？你係點樣結到婚㗎？前妻，你記住啊！係佢主動要同我結婚，同我喺埋一齊㗎。你哋落去啦！我好憎你哋講，我覺得你哋講嘢真係好乞人憎啊！你黑人憎啊！你先黑人憎，你係學校叫底下嗰個前妻係學生。你有乜嘢教導之法，學生就跟住學。你落去啦，叔，你落去啦，你唔明嘅你。我俾錢就要頂啊！我就聽唔明，我啱上。我哋憑乜要落去啫？我哋夠有俾錢落，我未見過好似你呢個三咁厚面皮。係啊，你哋啊，而家係我需要幫助，係你哋喺度同我講，我唔需要你哋喺度説教啊！你老味，你講緊田阿叔咩前妻前度都係過去式嘅，你啲三觀唔正，你明啊？前邊咯，你冇能夠叫人哋叫小心，你叫人哋前妻，我就未講你。如果你叫佢阿三，我就上嚟頂你。阿小婉未講，我就講。係咯，我唔想講。咁你哋自己都係使緊而家上嚟㗎，你講嘢真係兩聽。我同佢係合法嘅，你明唔明啊？而家係佢成日發埋啲信息過嚟騷擾我哋。佢騷擾你，你有冇記得上公？你去攞嗰隻離婚證出嚟睇下，你老公嘅離婚證同埋。阿根田大叔啊，阿根田大叔，我覺得你三觀唔正，我唔麻煩你落我落去好唔好啊？我唔想聽你講嘢。佢有冇連上嚟啊？我唔知，你等下先。喺度啊，喺度啊。係。嗱，我同你講啦嚇，今日咧我連你上嚟咧就係想解決我哋嘅事嘅啫，我又唔想同你嘈咁多嘢。其實解決唔到㗎，我覺得。有咩好解決咧？你講啦，我喺度聽，洗耳恭聽。嗱，我同你講，我係唔信佢去揾你嘅。第一個，第二個咧，佢講過會愛我，佢唔會咁對我嘅。唔係啊，佢點解唔信咧？隻腳喺佢身上嘅，佢冇理由主動去倒貼過去㗎，係咪啊？啊，呢個姐姐，我想問下你咧，佢即係點講咧？佢點會主動去揾佢咧？你邊隻眼見到啊？你邊隻眼見到我主動揾佢？佢有手有腳係咪啊？咁大個人，我揾支槍逼住佢命上嚟揾我啊！你有本事咪揾支槍逼住佢命上嚟揾你咯？使乜問嘅啫？呢啲嘢啫，你肯定喺度勾引佢啦！我同你講啦，你唔好發啲信息俾佢，佢唔會揾你咯。